咁嘅點解會？Kitty 過唔過到啊？應該過到㗎。佢話270磅先過唔到啫嘛，你咪埋都過，應該過到。250已經係見得。喂，阿 Kitty 應該過唔到喎，係咪？過到，唔會好窄㗎，我記得嗰度。我哋幫佢遞佢嗰啲，阿 Kitty 孭住嗰啲，你要幫手遞。唔使啦，行啦。你試下先，你落咗佢先。好啊。City 喺印尼嗰度都係咁啦。關山㗎啦佢。嗱唔使急啊，等我哋落咗去先啊，如果唔係會踢晒啲沙落啲耳仔嗰度啊。唔該啊。你扶咗先。唔使驚，有樓梯㗎。一路唱啊！你行啊！一路唱。唔驚 Juno 唔使 Juno 唔驚啊！你玩電筒啊？你睇下，邊個仔寫住前邊啦？你玩電筒啊你？寫住前邊啦。係啊，真係唔攞電筒唔掂啊！仲話唔租啊，10蚊過8蚊一間。呢度遞俾我。20蚊4次。好驚佢話好驚佢話。你望下二長。佢好驚佢話。一路唱歌，唱歌，小朋友。佢話好驚佢話。未等唔使等我行先啊？唱歌啦。嗱，你睇住條路先行啊嚇。唔使驚啊！但係你幫 Kitty 啊。唔怕。